去貓伴啦。呢次我蠢咗，好渣啊！啲裝又拍 call 上去。唉，弊啦，搶唔到。唉，今場唔掂啊嚇！我撈唔到地圖，仲要掘爛我地下。呢箱係咪真㗎？我覺得裏面有個箱。喺呢度。都 OK 啊，一嚿金。唔好咩？有咁金盤身喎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Minecraft排錯位啦。其實我覺得金值錢啲，係啦。我未去過呢邊喎。Oh my god！咁，hello，朋友你好。No，掘頭路添啊 no！死啦咁好。係啦，咁今場輸咗啦。咁就盡量玩大啲啦。呢個跌先入得，呢個啦。入咗啦！哇，呢個除草地嚟喎又係。除咗地啦。執啊執！嗰時我喺度又唔幫你，你要點對我？你咁衰，我唔同你玩。聽今日就係咁對我啦。你咁衰，我唔同你玩。一個紅蘿蔔，紅蘿蔔啦！執，我係咁執，執晒啦。買跟住你再嚟，記唔記得我話你講過要點講？報警。不過我諗過，有時都要可能同朋友，就會話人哋喎。因為咧，有時都未必報得切警啊，咁唯有呃住佢哋話做朋友先。而家咪做緊咁嘅嘢咯，但係啲都唔識報。係啦，咁我記得一陣唔出聲係睇緊電視，咁就係講緊算啦，睇緊電視，我拍緊片啊，唔好啊，我拍緊片啊，拍片大晒，一彈出嚟，啦 ，Oh my God，Oh my，走 ，Oh my God， 我有得嘢食，走。好，攞住個雞，攞住嚿雞走天涯啊！咁我係比第一集活躍咗啲，係咯，都唔知點解我第二次拍片就咁活躍啦。我係有活躍症啊！係啊，見唔見到邊界就係呢啲邊啊 ？OK， 咁其實我行到過去，遲啲先示範俾大家。Friends 話添喎，我唔添啊，我唔睇啊。好啦，哇，好危險喎呢度，我撈唔到地圖就話，撈咗啦。哇，好恐，步步驚心啊！撈唔到地圖又得，199，哇，真係好 Q 靚，呢度拍 call 過去。我邊個追咗？黐線嘅咩？追住人哋嚟打，就 VIP， 最憎啲 VIP 蝦人，玩多場就唔玩啦吓，好少贏啊我死符碌贏嘅，我贏得最差嗰條人攞住白石嘅。我係咁攞地圖咯。
後連平天都做要事，不過係想住你信生，要自己一個人。有時宋先生喺個利益集團講嘢，主腦人物分別嚟自於香港4個界別嘅富貴。宋先生第一個地產商何玉明，佢近年主要發展新界東北土地，同黑社會關係密切。廣東收地嘅垃圾資源都係由佢發展。一彈出嚟，呢個就係我。哇！喺食線，耶！叮！就係條褲都幾好睇，幾啱身啊！唔好緊啊！好緊就咩啊？行一行，行一行。首先，好煩啊！呢個地方真係，呢個牆都傷嘅。你咪大鑊咯！食咗你知唔知咩？兩個集團點樣冧晒？你哋諗下幾走佬啊？每一界別都有人，冇分鐘。以前嘅短裝事件，甚至近年投資銀行、經理同爆煲案，全部都係呢個集團嘅短裝。受害人就數以千計，不過捉到翻嚟嘅，最多有幾隻在做羔羊。咁個集團離婚咗未？照我估計，佢哋呢幾年慳翻嚟嘅錢接近50億。照我估計，佢哋就大地地開始嗱嗰啲小事就去管無歸，咁你為人仔命，其實中飽私囊，咩人嚟㗎？當初你點樣發現佢哋嘅合作關係？當初康 Sir 派佢入去嘅地產公司就係單雙案，之後俾我發現同黑社會有勾結，之後康 Sir 死咗，冇去邊度先啊？我唯有繼續查落去，點知越掘越多，原來背後有咁大嘅問題。Q 咗一個啦，咁就呢條片就有啲唔出聲啦，咁就好似飛佢嘅，飄飄飄飄飄，咁就 OK 啦，係嘛都，我哋咁假聲，聲價咁高啊，就三個係玩角，one， 冇行得出嚟，咪咯，都仲有。咁就因為一知道呢件事，我會同大家論用。呢位阿 Yan 高面嘅朋友，佢個身份比較特殊，因為佢唔係曉女編制內嘅學員，我都想趁呢個機會問問阿 Yan 嘅嘢。雖然大家都有，但係如果唔想俾意外嘅話，你可能身份咁消失喺世上。我會同 Kobe 傾傾作對。大家將會有新任務，更多自由行者。打唔贏佢嘅，好啦，咁今日就係咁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